Samsung 啊 ，Samsung Week 啊，今個禮拜真係係啦，搶晒 focus 啊，基本上冇錯，Samsung 就喺我哋錄音嘅三日、4日之前，係啊，7月22日就舉行咗佢哋 Samsung 下半年嘅 Galaxy Unpacked event 啦。好彩今次 London 搞啫，時差冇咁多，唔使咁樣晨咁早凌晨1點鐘達起。係啦，喺中間係9點半9點開始，係啦，跟住就我係冇睇嘅11點就完，我連跟 Eason 住個 live 都冇睇，對唔住。我就同阿奇 Jack 同 Mavis 同埋 Pinky 喺奇 Jack 個 channel 做個 live，係啊，然之後幾開心啊！大家一齊睇發佈。我睇咗佢哋少少，咁但係因為之後我喺條街嗰度咧趕緊嗰個database，佢網太 calm，所以我就熄咗。嗱，我哋嗰個就係一個冇咁嘈嘅組合，跟住我哋翻嚟呢個好嘈嘅組合。Especially Daniel 係咩關嘅事？跟住我哋就今集就講下 Samsung 發佈幾部新機啦。我哋由最冇乜嘢講嗰部講起啦。Flip Galaxy Z Flip 8，哇！基本上其實真係佢個嗰個 app drawer， 即係嗰個前芒嗰個功能，我覺得係幾有用。係啦，其實我諗唯一好值得你話真係好值得講就係佢個前芒，即係佢 cover display 有呢個多咗個 app drawer 功能。跟住同埋你睇落咧，佢嗰個前芒嘅屏佔比係唔係啊，同上年係一樣。唔係啊，即係 I mean 3個 product lineup 裏邊，你個屏佔比最好睇係 Flip 8咯。咁但係佢都係而家都你明唔明？即係你前芒嗰個感覺咧，睇落咧，因為你其他嗰兩部都係黑邊好粗噶嘛。即係你中意銀色邊，即係咯，即係你會冇咁嗰個唔係啊，嗰個屏佔比啊，精緻啲係啦，即係冇咁多冇咁大條黑邊咧，你其他好撚大條。咁佢係真係條黑邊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佢可以 upgrade 得到，即係其他機可以做得咁屏佔比咁好嘅話，其實咁但係佢都仲係咩 app 都即係仲係有限制，唔係每個 app 都用到㗎嘛。我就係想講，因為而家官方有個 app drawer 啦，你喺個 mon 底度向上滑，你就有個。我覺得佢已經冇晒以前嗰啲 widget。向嗰啲嘢，唔係你都有嗱，你喺你話佢右邊都係 widget 嚟嘅，跟住但係而家就加咗你喺左上角滑落嚟就係通知，右上角滑落嚟就係 quick control，即係好似手機咁樣。以前就好似係你揈去最左邊先係通知嘅。喂，佢都好多功能玩下，我見到佢嗰啲咩 wallpaper， 長輩 wallpaper， 長輩圖 wallpaper， 幾得意喎！見到呢個，唔係佢嗰個 app drawer 咧，我欣賞 Samsung 肯聽人講嘢嘅，係即係加個 app drawer 喺度。但係咧佢個 app drawer 咧，你可以揀嘅 app 咧，都淨係 kind of 即官方可以俾你揀嘅 app 咧，就都仲係好受限制嘅，即係都係啲預設嘅相簿啊、預設嘅 calendar 啊、預設嘅時鐘 app 啊。然之後第三方 app 就有呢個 YouTube、Netflix 同埋呢個 Google Map 咯。但係佢而家今次有 support Samsung Browser， 咁你就 at least 喺出邊咁都好啲㗎，可以開 Browser。我唔中意啲佢係篩選過啲，即係我哋會寧願佢以一個完全一個普通嘅一個 full function 到嘅熒幕多啲。但係其實又係有方法做呢樣嘢。咁都得嘅，你 good lock 咯就係啦，但係good lock 你唔係。你可唔可以真係嚟開到喺呢度開到 setting 嗰個？唔係啊，好有趣地咧，我唔知點解我而家喺呢部機做唔到啦。可能我未 sign in 晒所有嘢啦。但係我哋去 preview 嗰日咧，我喺其中一部機度，我開咗 app drawer 碌到最底有個叫加入應用程式嘅。跟住一撳咧，佢係指我去 download Good Lock 嘅。即係 Good Lock 就係Samsung 第三方，但係同官方好多聯繫嘅一個 app 啦。呢個未試喎，即係佢真係可以咁樣加入去咯。即係其實佢話你如果呢堆 app 唔夠你用，你就 download Good Lock 咯。基本上官方就係咁樣講。佢喺部機嘅 UI 就指你去 download Good Lock。跟住我就想，咁點解唔直接 support 埋？我都明嘅，因為有啲人你太多功能太累贅啊嘛，咁所以先整個 Good Lock 出嚟啫嘛。唔係啊，但係加 app 呢樣嘢，我唔覺得係一樣好累贅嘅嘢。即係如果你想一個阿伯母要用部機咁唔好煩，咁就相反地，如果加 app 呢個掣，然之後指我去 download 另一個 app， 我會更加 confuse。我心諗 Good Lock 係咩？即係如果我唔知道 Good Lock 係咩嘅，我就會覺得 Good Lock 係咩嚟？係好大陸機嘅，都有。即係如果係咁，即係如果佢係可以喺 cover screen 度 run 到 through Good Lock， 唔係 run 到係開到，即係其實佢 natively 係 support 噶啦，係 run 到噶啦。咁點解唔加埋落去？但還好咯，我覺得係咯，即係 Samsung 係咁樣，就係咁噶啦 Samsung。好過啦，你唔係你依家啲係好咗嘅，你依家啲細節就係即係你依家都叫做咩啊？
Maximum 佢哋依家嗰個功能性㗎啦。Samsung 就係一步一步咁樣去俾啲佢肯出啲你想要嘅嘢嚟。話唔出㗎嘛呢家係咩？啊係，好似係有吹過話唔出嘅，但係冇啦。我覺得應該細節對於佢哋嚟講賣得都 OK 多。仲有咩改善空間？唔知，我覺得菜瘦啲咯。我已經覺得肥，多啲 widget 咯，多啲話好玩啲嘅 widget。真係咩？我覺得呢個幾好玩咯。唔係啊，我覺得我覺得你俾一個 full 手機嘅 UI 我就完咗。我覺得呢個都係要嘅，我覺得呢個幾好玩咧。因為我唔明點解 Samsung 唔肯做呢樣嘢。俾個原攝鏡我得唔得？原攝鏡我又覺得應該唔會㗎啦。但係我覺得佢遲早一定會好似 Moto 咁樣，成個 UI 掉落去就算啦。唔出奇嘅。因為你做少嘢啲嘅 Samsung，我唔明點解你咁矯情喺呢方面。佢哋要扮獨特啊嘛，咁而家得佢哋咁做。而家倔強，好似係唔係 Moto 就最唔係啦。但我唔知中間 Honor、Vivo 嗰啲係咪 Honor、Vivo 都唔出細節啦。就華為嗰啲，華為有出㗎。華為都而家出肥摺唔出細摺啦，係咩？哦，即係完全賣得唔好咯。好耐冇更新過咯，你唔可以擔保佢冇出過嘅。小米都係啦，小米都好慢咁樣出咯，你又唔知佢係咪真係唔出。但係小米又係放喺中間嘅，即係又係俾啲嘢你用，又唔俾啲嘢你用咁樣嘅。係咪啊？所以細節就係咁咯，依家好奇怪，係得 Moto 叫做做得好啊細節，同埋賣得好咯。我知道個 Moto 喺美國嗰邊係食緊 Samsung 嘅市場。所以你都俾人打緊，點解你仲唔跟住人哋做呢樣嘢？真係Samsung。睇下佢跟住點樣睇。我覺得下年咧，佢就冇咁矯情。咁但係佢都有啲嘢係有唔同嘅。嗱，呢個我特登問咗product manager，佢話咧個正面咧係即係呢個 glass 用 Gorilla Glass Victus 2啦，背面呢一個咧呢個唔係玻璃嚟，因為上一代咧即係 Z Flip 7係用翻都係用 Victus 2嘅，咁但係今代咧佢轉咗用塑膠呢一個面係啦。呢個我真係唔知喎。咁所以就可能解釋佢點樣去輕咗咯，即係輕咗8 gram。可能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今年用咗 so-called 而家興嗰啲玻璃纖維。你摸下其實你要敲落去有少少分別嘅。啲聲你啱啱敲落啲聲係有分別嘅。敲落啲聲有少少分別嘅。咁但係就係 not that bad 咯。係啊，但係咧，我想講，就算我哋覺得 not that bad 都可以，實有人發爛渣嘅。係我呢啲人，發爛渣又搞用咗。咁而家好多即係而家好多旗艦機，特別國產機，其實都係用玻璃纖維，好少用玻璃嘅，同埋襟正啲啊嘛，又襟正啲、襟跌啲，又輕啲，咁 why not？啱啊，係啦，就想啲人覺得係啊，即係啲嗰啲叫咩？物料主義、物料論咯，係啦。跟住除咗物料論之外，仲有晶片論咯。今年晶片論開心啦，用翻 Snapdragon 8 我有個 friend 就係因為將晶片想買翻 Flip 8。係啊，即係本身佢唔想買嘅，純粹話因為將晶片轉發唔係，我覺得佢晒命居多啫。OK，咁都係好。嗱，如果打機嘅話係真，我聽講打機係真係會好啲嘅。有咩人會攞部咁嘅機打機啊？唔係，咁有啲人係真係佢想要部接機之餘，佢都想打機噶嘛。雖然個性能去唔去，即係個 pick 唔 pick 到嗰個咁勁嘅地方就唔知啦。我聽過係因為 Snapdragon Sounds 咯。即係嗰個咩啊？嗰個 driver 即係個 IS， 即係啲咯，即係啲音響撚，啲音響撚。但係係咪同埋佢 Samsung 一路唔 support aptX 噶？我都唔記得 Samsung。如果冇 Snapdragon 嘅 chip 係唔 support 嘅，應該冇 Snapdragon 嘅 chip 係唔 support。唔係，好似都 support 過。因為佢就同 Snapdragon license 咗啲，好似我記得 license 咗，好似係。如果係咁就呢個我真係唔知啦。因為係咯，有啲人會 care 呢啲嘢嘅，咁就呢部就係 Z Flip 8咯。其實係啦，不過價錢今年就係5498起跳，比起Flip 7貴咗800蚊，我覺得算係咁，差唔多啦。我真係覺得算係咁，9498多啦，9498，800蚊你預咗咁，但係其實你對比一個更新加多8嚿水，抵唔抵先？佢實係唔抵噶，冇人開心。我都講今年係冇人開心噶。都係嘅，咁但係即係你可能你平時其他手機你更新，即係你部機 update 嘅嘢多啲，咁你 Samsung 呢部摺機又好似係啊，即係如果即係 upgrade 嘅嘢 upgrade 個 CPU 同埋個 so-called 我當外 mon 都係個升級啦，軟件咁冇乜嘢，其實同上年冇乜分別嘅咯。跟住我覺得大家如果揾到買8嚿水有貨嘅話，就 keep 住買 Flip 7。係啊，真係唔係太大分別嘅啫。我今年 Flip 7可能隨時個價都幾硬下，
即係唔會好似一跌價咁樣跌價，可能隨時都。重點係佢有貨先啦，即係 keep 住有貨先。我唔覺得佢會 keep 好多貨。都係。但係即係如果你冇貨嘅話，你就硬食㗎啦。係啦。而以硬食嚟講，800蚊，我覺得算係咁嘅，就係。都係嘅，起碼未加到成千幾蚊。係啦，比想象中合理。係啦。我哋講下咩啦？我哋講下 Fold 8 Ultra 啦。Ultra 跳咗先，升級咗個名啦，個名升格咗，個名升格咗，係啦。咁啊大折打訂的係冇乜嘢喺度都有嘅，我覺得都有啲嘢可以講下嘅，就係佢個顯示 mon 即係內 mon 摺 mon 個結構改咗，就叫一個 Flex Titanium 嘅一個摺 mon 啦。入邊就佢喺個 mon 底就加咗兩層，一層就係鈦合金嘅一個金屬膜，另一層就係真係鈦合金嘅底板。咁兩層加埋就令到個摺 mon 個摺痕睇上嚟冇咁明顯。佢唔係冇嘅，因為我見到網上都有啲人話冇，係佢都有嘅，純粹係真係淺。起碼你 at least 你望落去第一眼，你直望垂直視角望落去唔會好覺，同埋你摸落去你輕輕力，唔係叫你着手壓落去，即係輕輕喺個 mon 度拉過咧，其實係唔多覺會有嗰個凹痕嘅。你嗱咁講，即係好多人會將呢部機同 OPPO 嗰部Find N6比較啦。係。佢同 Find N6爭啲啲嘅，但係真係好啲啲嘅啫。Find N6係你摸嘅話，你掃過去，你係唔會 feel 到嘅。但係你望你都會望到嘅。但係嗰部就再平啲，再做得好啲。還好咯，我覺得係真係好咗。進步咗好多嘅，但同埋我覺得呢個我喺條片都好似冇真係好認真解釋過，就係我覺得佢呢種設計比起 OPPO 嗰種做法會更加scalable 啲。點解啊？因為 OPPO 嗰種設計咧，我拍咗條 reel 講 OPPO 嗰種設計係佢 scan 每一部摺機每一條嘅校位嘅凹凸 3D scan 咗佢，然之後再揾啲3D printing 嘅物料填補翻每一條咁你就每部機都，所以每一部校位基本上你 kind of 可以講獨一無二嘅。所以佢就好難去 scale 大好做好多 unit 出嚟。咁咪好貴咯，成好貴同埋好難生產。係咯，好難你放入一個生產線咯，喂又要 3D scan 又 3D print， 係咯。但係 Samsung 呢個做法就係佢一個 design 你就可以用晒喺大摺同肥摺嗰度，幾好喎。所以我覺得 that's why 點解佢可以用晒喺兩部機嗰度。係，同埋今年我覺得幾欣賞佢改咗個設計咧，即係我你啲 view 先喺度講啦，佢改咗個開合位咧，係今年部機真係易啲開咗嘅，真係同埋配合埋佢個鉸鏈啊，即係我哋測試過，我哋攞部舊嘅啱有部舊嘅摺機啊，同埋攞部 Fold 7同 Fold 8咧 Ultra 啦，咁同埋真係呢部機係無論爽啲嘅，爽啲嘅，開嗰下係好難言喻啊！我呢樣嘢，我哋有個形容詞俾佢啦。我總之嗱，新嗰部大摺咧開得係好爽嘅，係啦。但係你開完新嗰部大摺，再開舊個大摺，你就覺得舊個大摺好嗲啊，好嗲，我唔知點樣形容佢。我哋就將個形容詞形容到嗲，好嗲，好即係你開嗰時要多少少力，呢下好似一開就啪咁樣，咁令我覺得就好似係扭樽咁樣扭開咁。同埋最尾嗰一下開晒嗰下，都係同大摺而家新個大摺唔同，新個大摺係 snap to place，即係大家見到而家咁樣開啦，即係開最尾咧，其實有少少彈力，佢彈翻出去，即係彈佢開出嚟。咁但係我唔中意。我唔係幾中意，因為咧佢令到佢嗰個嘅即係可能最後嚟講Fold 8都會講啦，佢令到佢嗰個開嘅角度咧細咗，即係你冇得 flex mode 開到好，即係冇得嚟135度你做，即係嗱想咁樣嘅，其實你係做唔到，佢會自己彈翻去，即係你淨係可以啱啱好90度圓停到，咁但係你再多少少就100度咁樣咯，90、100度係啦，100度都已經感覺上好危乎少少，係100度都危乎噶啦，係啦，咁我就唔係幾交獻咯呢一方面。我覺得我冇乜人會咁樣用，我冇乜人會 flex mode 咁樣用，所以我覺得 Samsung 就決定放棄咗佢。flex mode 係有好咁，但係又冇，即係你好嘅地方係真係可能我以前用都係咁樣咁啊，食飯嗰時擺喺度托喺度咁樣煲劇。咁但係你可以反翻轉佢嚟用噶嘛？唔實際咧，都係嗰句啦。點解唔實際化？你真係佢需要用個底嚟控制個面咩？因為咧佢特別呢部機咧，你見得出咧佢一開咧開少少，佢已經轉咗個內 mon。唔係啊，但係你播片嘅時候，其實冇咁誇。我唔知你點樣用，可以用唔到個外 mon 嚟睇片。我
Samsung 接機一路咁多年我都係咩啊 Samsung 接機一路咁多年我都係用外芒嚟睇片，即係如果我冇一個 stand 嘅話，我就係用外芒嚟睇片，然之後個相機就會放喺個台面倒三角咁樣，係啦 OK 好，然之後可能我重新學習啦。然之後其中就話好驚話會刮花個相機，跟住我考用咗咁多年我冇刮花個相機，即係點啊？你咁樣係啊咁樣唔係啊咁樣咯，係啊哦，倒三角都得嘅，即係 10 mode 都得嘅。會唔會就係倒三角咁樣咯？而家倒三角咁睇噶嘛？你係唔係啊？倒三角係即係帳幕模式啊，即係點啊？屌你有冇用咁樣擺？係啊，咁你啱講咩？驚刮爛到相機啫？唔係啊，咁有一個係即係咁樣嘅時候咪刮爛相機咯？咁樣啊？哦，咁樣係啊，好似小兒麻痹咁樣擺啫你，因為方便咯。我放低跟住一掹起就係。我今日你用嘅問題啫，你點解你會咁樣？我完全唔明喎。點解唔咁樣？咁你正常倒三角係咁樣倒噶嘛？唔係啊，點解要？唔係啊，即係 I mean 我開咗條片，跟住平放喺台面嗰度，跟住一掹起我就係咯。OK，我唔使攞起部機反翻轉倒三角咁樣。有啲道理嘅，有啲道理嚟又怪怪地咁樣。我唔會咁做咯，但係係咯，唔會咁做咯，會係啊，唔好理啦，係啦。仲有啲咩？佢升級咗個Ultra Wide 咯，今次 Ultra Wide 就係5000萬像素，就同 S26 Ultra 一樣。其實唔同嘅個 sensor 就唔同嘅，咁但係個 spec 一樣啦。係個 spec 一樣，總之佢就咩啦？總之基本上就同 S26 Ultra 同級啦，不過就冇一個10倍嗰支鏡嗰粒鏡。係啦，5倍定10倍而家？5倍。有啲失望，佢個遠攝鏡冇 upgrade。係咯，我覺得下年，我覺得係留翻下年咯。佢哋呢個支牙膏嗰啲招數都係咁用。好明顯係下年嘅，因為你睇翻 S26 Ultra 嗰粒5倍鏡係好細粒嘅咋。係，所以我唔覺得佢擺唔入去。係咯，唔係咁，但係你係咯，好撚細粒嘅咋嗰粒。咁但係放落3倍，咁佢會放粒5倍喺度，即係下一代。咁你咪拎走個3倍定係3倍都冇？係咪啊？即係你哋覺得佢會放粒5倍喺度？我覺得佢頂，我個人覺得佢頂籠都3倍，純粹個 sensor 換咗。我唔覺得佢會放粒5倍落去，我未覺得。點解啊？感覺難做到喎，就算佢細粒，我估佢應該唔止呢個厚度，應該再厚啲。但係遠攝嘅5倍梗係有用啲啦。唔係啊，講 actually。放唔放到入去有個講，跟住相啊，梗係咩啦？我覺得5倍，我覺得5倍縮咗 size 啫，咁但係我唔 sure 縮完 size 係咪真係可以放到落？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冇用嘅，其實3倍又冇得用嘅。係㗎，我實想佢放個5000萬嘅3倍叫 so call 6倍無損到咁樣都算開心㗎啦。唔得啊！佢嗰粒 sensor 又細，雖然5倍粒 sensor 都細。佢叫 Ultra 我就接受。係啦，因為而家好撚大個重任放咗喺呢部大摺嗰度，佢而家叫 Ultra。然之後咧，你即係啲追星嘅朋友咧，一聽到 Ultra 就會好聯想到個遠攝好撚勁。但係喺呢部機讀唔係咯。係啊。OK，都啱嘅。所以即係當佢一孭起 Ultra 呢個名嘅時候。你唔係淨係要大摺得，唔係你唔係淨係要主攝得，唔係淨係要個 Ultra Wide 得，你要個遠攝得。係，所以我覺得佢應該要有個5倍，而唔係放個3倍喺度。當你要追星嘅時候，你就明。我明，你冇心目中你要追嘅明星。我有要追嘅明星。我哋唔好理華，我哋唔好理 Wallace。嗱，同埋其實我今次有個地方 update 咗咧，我又 confirm 咗 PM 咧，佢話內 mon 今次話升級咗係3000 nits 嘅峰值亮度啊嘛，原來咧個 PM 同我講外 mon 都一樣都升級去3000個 nits 嘅。哦，好啊，即係我哋之前就討論緊會唔會係淨得一個 mon 係光啲，出邊嗰個仲係用咗上一代，咁啊唔係，今年起碼2個升級咗，都想安慰知嘅，係咪堅㗎啦？係啦，就交俾阿 Wallace。我哋唔會做呢咁嘅嘢。Wallace 近排嘥咗9000幾蚊買咗個嗰啲 Spectrum 嗰啲唔知乜春 meter 嘅，唔係 Kelman Studio，即係總之 testing 呢個，即係總之 test mon 嘅嗰啲軟件硬件行業規標準。Kelman 係啦，Kelman Studio 係啦，但係就好棘，好難用。係，大家等睇。我問晒其他人都唔知點搞，9000幾蚊算到。可能佢遲啲咧就會買一個嗰啲頭身嗰啲模擬器用嚟測耳機。咩啊？佢有個唔係啊？嗰個唔係㗎，嗰個唔係㗎，嗰個唔係行業 standard 嚟㗎。我哋遲啲嗰個行業 standard 係要2萬幾蚊。同埋要整嗰啲盒嗰啲房消音房啊難啲啦。我覺得個頭佢2萬幾蚊佢俾得起啊！嗱，買完2萬幾蚊，跟住我就會徵用佢個頭噶啦。哦，係啊，我冇掉俾佢，你幫我試下。佢就變咗 TVB Lab 喎。係啦，之後我哋就會有 TVB Lab。試 game 都冇人試啦，你知唔知試 game 個程式都3000幾蚊，頂極貴，仆街。係啊，冇人試。咁
呢部接機仲有冇其他？電池咯，電池今次咧confirm 咗係有用到 silicon carbon 喺入邊啦。終於放低咗佢嘅內心嘅。咁但係唔係啊，咁不過佢電量其實都冇真係飆升㗎。咁我哋升咗嘅，升由4300升咗做5000。我覺得5000係因為我哋之前討論嗰個又唔係啊，其實唔係，我覺得佢純粹想同 S21 Ultra 睇齊，純粹呢點 feel 到啊！你 feel 到今次 Ultra。整呢部 Ultra 佢就好想啲嘢同 S21 Ultra 睇齊，咁但係就係差個但係估唔到喎，佢冇特別去提呢樣嘢喎，佢應該要講到話天花龍鳳咁樣。咁佢又唔係，佢應該唔想好似大陸嗰啲咁樣，係啦，佢靜靜地噶嘛，人哋嗰啲係要好似係要問，我唔記得邊一間 media 問，咁佢先至 confirm 係咯，即係我估唔到會係咁。呢個我哋就冇問啦。係啦，呢個我哋今次 preview 又係水蛇春係啦，因為今次其實我去唔到個 preview 啦，跟住咁啊 Anson Wallace 就去，咁所以我 send 咗個水蛇春咁長嘅 list 咧，就 send 俾就叫 Anson 同 Wallace 佢哋去問。捉住 PM 喺度問，煩咯，我想佢勁多10幾20條問題。我都問，你諗下，我問完之後都仲俾佢覆咗，我都仲係啊，跟住問完之後，我哋翻studio 翻屋企都係keep 住同 PL 問，喂嗰度點，係啦。咁 turns out 其實都有好多，因為佢哋應該佢哋都係早幾日先知啲 spec， 或者有啲 spec 都未 confirm， 所以都係咁嘅。我嗰邊我就錯咗肥接個電咯，我就錯咗咩咯？我以為佢自拍鏡頭升級咗5000萬像素，點知佢就話原來係話係呢一個5000萬像素。嗰個寫得好虛啊！嗰個真係想咁樣。仲有我可以講下個新嘅所謂 AI 功能嘅，係個 fan cam 功能。就係咧，你拍完一條橫島嘅片之後咧，佢就會用 AI。然之後就幫你 track 住一個人或者出一 group 人咁整咗直導片，即係等於你追星去拍嗰啲 fan cam 一樣嘅整到追星不得了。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有呢個功能嘅話，真係要個5倍鏡咯。佢係你影完之後先再係啊，所以其實係 crop 嗰條片。咁其實係 crop， 即係我用1080影嘅話，其實都蒙蒙地要 crop 完出嚟，可能都唔係嘅。你第一排嘅話，你都可以用1倍同埋2倍。我即係我嘅意思話，如果你係用1080拍嘅話，咁所以就唔好用1080。邊個仲會喺手機用1080拍片？係黐線嘅，手機個 sensor 已經細代人嘅。1080 60 fps 唔得啦，4K 好鬼死大啦，4K 嘅話我覺得你冇計啊！你手機拍片，你點都一定係 4K 噶啦。咁你 4K 因為手機 4K 其實 B-rate 已經唔高噶。你仲要我爛啊，可能因為我1080我都1080。唔係我想你呢個功能係3部機都有嘅。係。咁就最 make sense 係喺 Ultra 嗰度。係。咁但係 Ultra 個遠照能力我都覺得未去到一個位係我睇到呢個功能會真係有用啊。咁啊，再睇下一代咯。你話睇個 demo 出嚟，哇！佢自己 track 住嗰個人，好唔好睇？好睇。咁但係呢個功能係咪未見過？又唔係喎。咁喺 Samsung 第一次咯，去同佢講。Samsung 第一次咯。係咯。然後價錢又係加800蚊，咁都算 overall 合理嘅。OK 啊。以呢一個 upgrade 嚟講，我覺得啊，我記得我條片有個觀眾講得好，佢今次大招 upgrade 唔多，但係到位咯。係咯，即係純粹到位咯。咁其實佢都係呢個係個 resolution 係咪好咗啊？個內主螢幕 resolution 高好咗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嗱呢個就 make sense，呢個我就覺得係比 Flip 8 make sense 啲，就起碼呢個升級你同我講你加800蚊有呢啲嘢 OK 嘅。係啦。咁但係 Flip 真係有點兒係啦。咁樣相比之下 Flip 就真係唔係，其實唔相比之下 Flip 都有啲難過去㗎啦。係啦。但係有埋大接就咁樣咯。係啦。不過今年一路我唔知有幾成傳啊！呢個傳聞就係佢會支援翻 S Pen，咁嘢出到嚟都係冇咯。然後唔開心。我條片下面啲留言就係全部都係冇 S Pen 不了。我哋 S Pen 大師又作出重要嘅重要評價。就係冇計唔開心真係唔開心。再等下年咯，即係佢哋我記得在台灣媒體問過，咁 Samsung 都係講嗰啲廢話啦。S Pen 都係其他最重要嘅規劃嚟㗎，咁佢都會用心研究一下。應該研究㗎。今年似係呢排啲風聲似係佢哋想着重翻少少 S Pen 嗰度。係啦。上年你 feel 到佢哋完全唔想嚟嘅。係。上年喺 S 系列又好，喺 Flow 系列都好。咁唔出奇嘅，因為諗下今部機其實出得 Flow 8。Ultra 其實佢 Flow 8開始研發，其實出 Flow 7左右就已經開始研發緊，咁所以可能佢哋真係未追得切都唔定嘅。咩？你講咩？唔係，即係其實簡單，唔係即係其實今代機佢開發嗰個時候應該係早過上年 Flow 7 launch 咯，即係 Flow 7 launch 之前其實佢哋已經研發緊部 Flow 8咯。
咁所以咧上年係屌得特別勁噶嘛，上年個 S Pen 係，咁咪佢哋未改得切咯。即係個 design 都未改得切，我唔明喎。咁唔係即係佢話佢即係佢想表達就係上年我哋上年啲人屌得太遲，係啦，上年啲人，所以佢哋就改唔切今年嗰部，你明唔明啊？即係 Flow 8佢哋開始研發嘅時候，咩啊？啲人未屌，你出冇咗 S Pen，你都已經預世界會屌你㗎啦。咁佢嗰時冇諗到屌得咁勁啊嘛，諗佢屌得咁勁啩？嚇！唔係，但係我覺得 anyway，我覺得個點唔係佢哋反唔反應得切。係個點係，我覺得佢哋未諗到點樣將個 digitizer 整薄，再加到落去，因為 digitizer 都有個厚度，係，然之後我哋又加多層，然之後再又要整到佢唔平喎，係啦，要薄咁啊成，所以可能佢依家嗰個所謂嘅 flash titanium 係第一重功夫，係啦，可能都係嘅，係啦，係咯，加多功咁，跟住佢幾好啊，佢 mon 嘅嗰個。同埋個 flex 所謂 flex titanium 係唔知有個 structure， 我睇唔明佢哋份嘢。總之就係令到佢啲個 mon 同埋個後面 back up 個 structure 貼合得更加好啲咁樣。咁如果可以做到呢樣嘢嘅話，咁加多層 digitizer 可能都可以有呢個 benefit。係啦，唔知啦。但係成個感官成個 vibe 喺 Samsung 睇 Samsung 起上嚟係覺得佢哋有翻啲希望嘅對 S Pen。喺對鏡頭呼籲下 Wallace 再。咩啊？呼籲咩啊？快啲快啲俾支 S Pen 我，幾多錢啊？可以用 S Pen， 幾多錢？幾多錢都行。同埋我諗佢哋應該係想諗到個方法，點樣塞支 S Pen 落部機度。會唔會諗多咗？但係咁又覺得諗多咗啦，咁真係真係諗多咗嘅，但係可能 OK 啦，你擺喺出邊都得噶啦，加錢買都冇問題啦。好，我哋講肥接啊，最期待。我想問下啦，嗱，即係大家3部手機就到手啦，大家最常用而家用緊邊部機咧？我未用，我試緊機。係啦，我都用緊肥接。我第一次即係我 struggle 緊，我最初 struggle 緊就用大接用肥接啦，跟住最後諗下我都係決定用我肥接。但係我想講，我比我想象中即係嗰個佢嗰個唔夠高身，對我嚟講係一個困擾咯。即係冇咁大咗，係啦，矮咗，我覺得對我嚟講，因為我成日我要用嗰啲交友 app，唔係，咁高咗出嚟嗰樣嘢係通訊軟件，你可以個 app 個 UI 你可以睇到多啲行相，睇下人哋講乜。如果依家你個瘦呢個肥啲短啲，你就睇唔到。嗱，actually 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因為嗰時我都有同一個 struggling。我 struggle 嘅地方有兩個啦，第一個就係出面個 mon 真係矮咗，即係得14:9，係14:9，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好似係細咗啲嘅睇呢籠。咁但係實際上我真係去用嘅話，可能因為你 WhatsApp 我通常睇幾句啫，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實際上你影響唔係好大，即係唔係好影響你打字嘅。但係如果你要睇，即係好唔慣。我明嘅，因為純粹係嗱，我覺得係純粹心理上唔慣嘅。係啊，我覺得因為係唔係可能你睇有時睇 IG 都係咯，有啲 IG 嗰啲垂直嗰啲內容可能就冇以前睇得咁多，你要碌下先。我覺得係大家太耐冇見過呢個比例嘅 mon，大家啲 mon 太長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一定會唔慣噶啦。係啊，但係我而家咁樣用啦，我覺得 WhatsApp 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係。跟住我覺得我嘅感覺啊，我係冇問題嘅。我用咗2-3日，我覺得係好撚 perfect。我就算玩 game 咧。即係玩嗰啲咩城市建設遊戲咧，玩 game 佢外 mon 出奇地我都係接受得到喎。即係我以為個 mon 會太細。你嗰啲 game 梗係啦，你嗰啲 game 就係俾你撳下就算㗎啦。係咁，但係我嗰時就 expect 我就驚死啦，係咪要打開個大 mon 先玩到？細 mon 我覺得係我接受範圍。係同埋我想講就算細 mon 好大 mon 都睇片兩個 mon 都係好開心㗎。係啦，係啊，係 OK 噶，其實係啦，即係細 mon 你唔覺得好細？冇舊機咩冇 Ultra 機咁鉗咯。係啦，細 mon 怪咯 Ultra 喺外面個 mon 度睇片係好撚鉗，係唔知做乜長啲咯，上側邊多條黑邊咁樣咯。左右嗰兩條唔係黑邊啊，好似黑箱啊！你唔係啊？你喺前你要睇黑箱咯，以後你喺前 mon 睇你嘅時候，你唔會咁樣 flip 部機去打橫睇噶嘛？你會咁樣睇噶嘛？我會打橫嘅 YouTube 我打嗱兩邊都得，我覺得兩邊個 benefit 都喺度，即係我打直睇嘅時候佢又唔會
首先舒服啊，攞起上嚟，但係同埋佢又唔會真係好核突啦。你唔使特登咁樣轉鳩部機啦，但係呢部機你就算你一定要轉鳩部機。咁啊係啊，如果咪真係你轉完部機之後就有兩個黑箱。但如果你唔轉鳩部機嘅話，你就咁睇你又會唔知睇。我睇一個郵票啊，係郵票大細啊，呢度會好撚強嘅。係啦，跟住所以佢睇片嚟講係。肥接係冇得輸嘅，係啦，同埋打開個 mon 係幾開心喎，因為其實我 struggle 另外一樣就係老實講咁，你大接個 mon 面積上面都係大啲嘅，即係大接個 mon 面積上面係大啲面積上面咁，但係咧我就 compare 咗，其實我覺得我就諗就啱啱講啦，睇片其實你用個大接 mon 嚟睇係一撚樣㗎，係啦，上面又有兩條黑箱，係啊，跟住我諗下，咁其實我打開個大接，即係我唔係嗰啲，即係我唔係真係要學手機做好多工作，係 multitasking，可能我就算平時直板機我都 multitasking 到嗰啲人嚟嘅。咁我覺得咁反正打橫嚟講，你個 mon 中間你嗰條黑箱起碼細好多啦。我實際上諗下反思咗。又真係冇咁需要用咁大個 mon，即係我唔需要一個1:1嘅一個比，其實16:10已經好開心。同埋講起 multitasking 咧，我同大家計過數啊。係，其實肥接左右分屏咧，你左右兩邊每個 mon 係 around 一個5.5寸2:3比例嘅打直 app，所以其實個比例同大細嚟講都係用到噶。係啦，你話比起大接我又係啦，大接我又好似嗰啲的士司機嗰啲，咁可能要真係要兩個高身啲咯，係啦，你要兩個直板正常直板機比例嘅 app 一齊 show 出嚟，咁當然咁就大接啦，係啦。但係如果我細接係咪真係好差？其實唔係好差，係。所以 consume content 同埋 entertainment 嚟講，我覺得幾好。打機都開心喎，打機我覺得係咧，哇咁樣呢個 mon 打橫咧，哇！你啱啱好 fit 到你隻手啦，跟住之後玩係舒服，啱啱好你嗰啲打機 console 嗰種係啊，嗰個感覺又細啦，即又輕啦。其實我對比過咧，201 gram。我翻屋企同我爸對比過咧，其實你打開入邊咧，佢呢一個顯示 YouTube 片嘅大細，其實同一部 S Ultra 差唔多大。但可能再大啲添，有機會。大啲，差啲咯，其實。周完㗎啦。係啊，差啲。唔係，實際上我對比過我爸拎住部 S24，所以睇片嚟講我開心。係啦。中規中矩嘅嘢咧，我就想講佢個 software。嗱，有嘢好嘅，我覺得因為呢個新 form factor 啦，所以我覺得有啲奇怪位係在所難免嘅啦。但係咧，我想讚嘅一樣嘢咧係。你知唔知原來外 mon 同內 mon 個自動旋轉個 setting 係分開㗎 ？Yes，我好想讚呢樣嘢係要大讚㗎。我原本咧 expect 係一樣，之前一路都係一樣嘅。係啦，今代佢唔同咯，所以咁樣啦。嗱，即係咧，咁你喺外 mon 嘅時候，你正常會熄咗佢㗎嘛？即係鎖定咗個螢幕，咁你因為你通常你喺外 mon 都係打直用㗎啦。哦。咁你打橫嘅時候，你睇 YouTube，咁你全螢幕佢就自動打翻橫噶，基本上你係唔需要自動旋轉噶嘛。哦。但係你打開個大 mon 之後，你一個4:3嘅比例，你打直同打橫你都可能經常轉噶嘛。係啊。咁所以你可以喺外 mon 嗰度鎖定咗個螢幕旋轉。係啦。內 mon 就開自動旋轉。哦。佢可以分開噶。係啊，可以噶。因為我平時咧，我最常用就係咧，即係你直啦，咁我打橫其實基本上我都咁樣揸住部機。係啊，跟住我想，咦可以咁轉喎，跟住我去翻主畫面，咦佢係 set 死咗嘅喎，呢個我覺得幾開心。係啊，呢個係勁開心發現到一樣嘢，而呢個係我諗冇好多人叫過，冇好多人敲過碗，係 Samsung 自己覺得呢樣嘢好似係可以一個好嘅嘢而做嘅一樣嘢嚟。我幾欣賞呢個。其他機廠一定唔會做到呢樣嘢。唔係嘅，其他機廠咪咩咯？開個鏡頭望下你係打橫定打直咁樣咯，都係一個方法嚟嘅，都係唔舒服嘅方法咯。係好麻煩呢兩個嘅方法，唔舒服嘅方法咯，呢個係。咁但係跟住嗱，好啦，到啲唔係咁開心嘅位咧，就係有啲 app 係。例如 Uber 啦，你喺內 mon 度開 Uber 係永遠都打直嘅，咁我算啦 OK 啦，我覺得係 Uber 嘅問題啦。Uber 冇寫過打橫嘅，跟住咧 ，let's say 我問下大家，你打橫，你打開咗 mon 係打直咗，開個 Uber 之後係，咁你將喺下面 taskbar 喺個 WhatsApp 度拉去個 mon 嘅底部，你覺得會點樣開啊？咩我唔明做緊，即係將 WhatsApp 拉上去做分屏。咪撳住 WhatsApp 拉上去咯。你覺得係會點樣呈現啊？上下咯。上下，然之後佢哋係一個打橫嘅呈現啊嘛。make sense 啊 ？OK 啊。你喺開咗自動旋轉之後，你將部機由打直
轉翻做打橫，你覺得會點樣？將部機由打直翻打橫左右咯。Suppose 係應該係咁樣嘅，係，但係唔係，佢係將成件事繼續上下分屏，然之後上面係勁右，下面都係勁右。哦，吓嗱，咁我覺得純粹係佢未 optimize，佢未 optimize， 好明顯未 optimize。係啦，我覺得未 optimize，同埋咧，你講呢個情況有可能特登咁寫，因為咧，你本身你因為你本身你呢一個咧係兩個係橫向噶嘛。係啊，如果你咁樣轉嘅話咧，咁你係變咗做兩個直向噶嘛。咁 suppose 係大家 make sense 嘅，因為有啲 apps 咧。橫向係冇得即刻轉做直向，佢要重新開個 app。可能呢一個位未必啊，可能係一個原因點解冇？因為佢咁寫嗰啲 app 可能就兩個都 error。我都以為呢個係一個問題。係跟住我兩個好打橫咗，打橫嘅時候上下分屏兩個好幼嘅 mon 之後咧，咁你咪可以喺個嗰條 bar 嗰度撳一撳，變翻左右分屏嘅。係。我撳左右分屏，佢係唔使 restart 成個 app 㗎。即係其實係因為咁冇嘢啦，我解釋唔到啦。應該 Samsung 諗唔到，因為佢基本上可能係將 Fold 大摺嗰套 software 直接搬咗落細肥摺呢度。咁喺大摺嗰度 make sense 啊嘛，因為佢係一個正方形啊嘛。咁你打橫打直佢都係你左右分屏就左右分屏，上下分屏就上下分屏㗎啦。咁但係佢就冇諗過，喂，肥摺其實打直嘅時候上下分屏，打橫係應該左右分屏嘅喎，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啲嘢可以改，可能跟住嗰幾次更新都會係啦，應該得嘅。暫時留意到嘅就係呢啲嘢，然後我就覺得哇，我哋講咗好耐，然後我就覺得都有啲位係唔開心，個 default 嘅 text size 係有啲細嘅，對於某啲人嚟講，我覺得我覺得文字大細有啲細嘅。default text size 係，我覺得可以接受。係我覺得我哋可以接受，但係可能年紀再上少少就話 set 部機嗰時係咪得揀㗎？default 佢好似冇叫你揀，咁你就可以自己入翻 setting 度揀。自己要撳咯。唔係真係唔係超方便咁，但係你起碼都可以你有一個解決方法。咁但係我唔中意佢個鉸鏈咯。點解啊？因為咧，我啱啱講咗嗰部 Flowbar Ultra 啦，咁佢開唔到。咁但係我發現呢部咧係你就算咧，你真係開到一半咧，其實你都鬆平平，好容易彈翻開。即係你呢部機未去到100度就已經會自動幫你全部。但係呢部機係你唔需要開一半咁用咯。我會想咯，我有時會想動喺度用咯，即係今日之前。咁啊，動喺度用你就平放佢反起個前 mon 咯。做咩係都逼我咁用啫？我中意個內模字，同埋佢咩咯冇呢個 flash mode 咯，佢係冇。係冇 flash mode 咯。係啦。咁但係我都係嗰個 flash mode 實用性其實唔係特別大㗎。係咯。我覺得今代有用過，今代個 flash mode 有用過上一代喎，但係即係有用過大摺個 flash mode 咯，因為大摺嚟我大摺啦，我當你睇 YouTube 片啦，摺一邊嗰條咩橫到死又細嗰個咩，即係個比例係奇鳩怪嘅。係啦，咁你今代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呢個難得。但係個 size 我覺得佢都係唔實用㗎啦。即係你係個5.5寸，你睇得幾多嘢啫？你都啱嘅。我覺得個 size 係唔開心唔實用啊。但我反而想佢都冇問題啦。但我反而想講下點解係成個行業，即係大家見到，喂，成個行業由長摺變咗做而家肥摺啊。點解一開頭？因為肥摺唔係第一次出現嘅事㗎嘛。OPPO 第一代嘅 Find N 係肥摺，Pixel 第一代 Find N 係肥摺，唔係 Pixel 第一代嘅 Fold 係肥摺。然後我哋係咪欠佢哋一個交代？係，因為佢哋唔係主流嘅廠商，唔係啊，因為佢哋唔係主流嘅廠商咯。其實我有個 theory 嘅，係咩？因為 Apple 講咗，唔係呢個係其中一樣原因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 Apple 話會出啦。唔係好抵死嘅現實，而大家無論你係中意 Android 好，你中意 Apple 好，你冇辦法唔承認一個現實，就係只要有一樣嘢 Apple 講之後咧，係啦，嗰樣就合理咗噶啦。嗰樣上年個 Edge 又係咁樣啦，Samsung。我呢個係一個好大原因，但係我想講嘅係點解成個行業一開頭好似 all in 咗長摺咁樣？因為佢一開始呢係新嘅嘢咧，即係你開始有大摺咧，你係喺個變化。如果你一部大摺仲要改埋比例咧，啲人吃不消咯。我覺得，因為你本身啲人，你首先要有佢接受將由直板機變成一部摺機，甚至變咗一部厚好多嘅機。你中間已經有啲妥協噶啦嘛 ，trade off 咗，即係你要人接受一樣新嘅嘢啊嘛。如果佢哋再加埋部機變到又肥又矮，肥又矮咁樣嘅話咧，唔係啊，真係頂唔順嘅。我覺得嗰個年代直板機係次肥摺比例多過次而家嘅直板機比例㗎。都其實唔係嘅，起碼唔係長摺啦。但係你如果咁樣理論嘅話，改做長摺咪更加變？係咯。
remote 咁喎。我個 theory 咧係就好撚陰謀論嘅，係特登嘅 kind of 啦，特登咗咁多年，唔係因為啲廠商係新啊嘛，佢想你喺即係佢想將成件事 market 咗，你冇得好似直板 game market 咗一本手機，你一定要有個位去 market 佢，然之後就將佢 market 咗一個所謂多工作業。你係個個用摺機都好撚 professional 㗎啦，300幾個 app 一齊開咁樣，咁你要做呢樣嘢，個內 mon kind of 一定要係一個正方形。哦，係啊，咁呢個正方形對摺嘅時候，你得到嘅就係一條長條形咯。係，所以佢哋就係犧牲，佢就係佢哋 picture 佢哋嘅用家群係所有都係一班好撚專業嘅人士。唔係咁，但係原來唔係咯，唔係咁，但係老實講咁。我當佢個比例實變做2部 S Ultra， 即係2部 S26 Ultra 打開都得㗎。咁點解特登整到又窄咁樣咧？點解唔整窄佢？個重點就係，如果要咁樣嘅話，佢就好鬼大嚿啦。首先，同埋即係佢要平衡個 size 同埋個比例要啱用。咁佢就同埋重量，佢就 kind of 一定係正方咁嘅東西㗎。內 mon 係啊，所以你正方對接嘅時候咪長條。啱啊。然後大家啲廠商就發現。屌，原來大家都係用嚟睇片嘅，邊日冇人咧攞嚟多工，咁所以就整我又會嘅，你一定有會噶啦，少數咯，只能講買摺機嘅用家入邊好少數係咁樣用，然後跟住大家就發現，屌不如縮細啲，部機又可以做輕啲，係啦，然之後就整個比例係啱睇片嘅比例，係大家都開心，係真係啊！諗下我用部機摺機咁，其實都冇乜幾 multi-task，所以咧我個 review 咧，我肥摺嘅 review 咧。就係 Samsung 終於瞓醒下集，因為我上年嗰部係上集，上年嗰部上集就係佢哋終於肯加大少少個電池，唔係佢哋肯整部機，肯改個比例，就係上集，係啊 2.0 啊，今年就係下集，佢哋發現屌原來啲客群係長期用嚟睇片嘅啫，瞓醒啦終於，真係你講得啱喎，即係所有廠商基本上出摺機 software 有咩可以講就係。productivity，我覺得啲人真係會咁 productivity 咯，所以其實冇，即係佢哋 picture 我哋以前都會嘅，不過依家我唔知係人大咗定乜嘢，你會少咗 craving for 呢個 multi-tasking， 因為呢樣嘢其實 basically productivity rise 唔係一樣好 productivity 高嘅嘢。所以點解而家其實我想要一個大啲嘅 mon， 所以即係你可能直板比例之下大少少就 OK。你而家最緊要就係睇文件夠大咧，你都已經係其實已經 boost 到你啦。所以點解而家啲人開始由前嗰幾年好推崇呢個 hustle culture 啊，大家4點鐘起身啊，到而家大家笑呢啲樣嘢就係咁解啫嘛。係文化分別，就係你會認知到原來其實呢樣嘢好似 productivity 好高，但係其實唔係。算啦，咁多客算啦，我都開翻。其實大家都係用大魔嚟睇片嘅咋，冇人同埋打機，係啦，睇片打機，仲有咩可以做啊？冇。手機係一個 content consumption 嘅 device。咁啊，有時你睇相啊，你都係攞個外模嚟睇嘅啫嘛，即係可能碌相俾 friend 睇，你攞個外模嚟睇。係啊，所以好啊，但不過都係咁講，大家都係欠Google 同 OPPO 一個交代，成個手機業界係啦，頒翻個終身榮譽獎咁樣，只能說佢哋走得太前啦，係啦，頒翻個錦旗。我想講起頒獎，係肥摺有機會係今年 Small Phone of the Year 啊！咁今年都冇咩 small phone 啦，得部 iPhone。之前唔係你之前焗住要俾啲細摺噶嘛？哦，都係嘅，而家係都係係話。呢部算唔算 small phone？ 我覺得算，都算 small phone。比例實揸上手幾開心。我哋就嚟內定咗佢啦。我冇其他選擇。你放個 break 先。唔係嘅 ，Apple 咯。我係多2部啊。Apple 就睇下啲 software 點啊，睇下大家 software 點樣啦。